好，跟住第34條，咁咧佢話假設而家實際嘅通脹率同名義利率分別係-1%同3%，邊個陳述係啱咧？咁啊呢個都出咗好多次㗎啦，類似嘅題型。咁啊大家一定要記住，持有現金嘅成本咧，其實就係名義利率嘅啫，亦即係3%。咁呢個陳述係啱嘅。第二個陳述佢話預期嘅預期嘅實質利率係高過名義利率。咁啊題目咧係問預期，而佢假設係實際嘅通脹率。咁成條題目都冇出現過預期通脹係幾多，即係佢個假設係冇出現過預期通脹係幾多。而我哋要揾到預期實質利率咧，就必定要有埋預期通脹率先可以揾到。咁所以成條題目冇出現過預期通脹率嘅情況下咧，我哋揾唔到佢個預期實質利率係幾多嘅。跟住第三個選項，咁咧佢話持有現金嘅實質回報率係1%。咁其實你唔好見到咁複雜啦。咁實際其實都只係 actual 實際發生咗嘅情況，實質就係 real 嘅意思。咁其實我哋揾翻個負實際通脹率就係嗰個答案啦。咁個題目有俾得實際通脹率係-1% 啦。咁我哋揾翻-1%其實就係正1%。咁個回報率啱嘅，都係正1%。咁所以係1同3啦。